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阿雪嘅頻道啊！今日我過咗嚟咩？過咗嚟呢條叫做天慈村啊！嗱咁講啦，咁而家嘅選舉制度咁講啦，我唔識講啦。你話委任嘅，你話你去做咪做咯，我咁講啦。咁我就今日嚟屌鳩你挑你機訴冤，我咁講啦嚇。你係輸4年前輸咗個選舉嘅後門走，記唔記得啊？後門走。如果真係選舉，你有得贏，你慳啲啦。講完啦，咁啊，今日冇有去嘅，今日我就慈平樓呢邊啦，呢個天慈村嚟嘅。我行過呢邊啱啱先屌完呢個，我係屌噶，佢做唔到嘢啊嘛，咪屌佢咯。喂，大佬，你唔使選舉啊，你就係委任翻嚟噶，係嘛？咁我鬧唔鬧得你啊？做市民嘅，我係選民，係嘛？鬧唔鬧得你啊？你又唔鬧得嘅，咁冇有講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帶大家行下呢個天慈村啦。都冇咩行嘅，天慈村係冇咩行。不過索性我帶你去行下呢個行出元朗啦，反正都係啦。冇乜所謂啊，拍條片啫嘛，拍條片做下啫嘛。咁啊，上一條片我都屌過啦，屌得屌呢個四音不全啊，即係我話俾你聽四音人啊，得四音嗰隻天龍啊，就落嚟喺度學人做區議員啦，係完全冇落個區做嘢㗎。嗱，呢啲單車啊擺喺度啊，四圍擺嗰啲啊，咁有冇處理啊？冇處理啊嘛，係嘛？啊，咁咧你嚟做，你肯俾我做先得㗎。你3會過撚到我入到，我即刻做，係咪咁講啊？我哋係冇資格去做啊，而你哋係愛國者啊，去做啊，幾年啦，影都冇過啊，淨係有線電視啊，先出嚟蒲下頭咋。唔係話一樣嘢，我咪煽動仇恨定乜嘢？但係一樣嘢選咗出嚟，俾咗人工你，係咪要做嘢啊？係冇讀書冇做嘢喎。我啲天慈村行我哋唔知幾耐啊，長咗少少。電動單車有冇跟進過啊？唔知喎。咁我呢個行去元朗有幾遠咧？我就點講個實況係點樣咧？即係之前我做過㗎，我行錯路，我記得我嗰日夜晚行錯路。呢度係天水圍西鐵站，呢個位置就係。冇啊，冇錢搭車啊，冇2蚊車啊，咪咩咯，行下咯。俾我訓兩句啊！咁啊，呢條咁嘅大陸仔咁樣講啦，政府真係識揀人嘅。唯一可取嘅佢係民建聯啫，冇嘢好講，係嘛？不過如果係民建聯啊，麻煩你揾個小花啦，有啲誠意啦，同埋廣東話要正咯，係嘛？我驚我有投訴啊，佢唔知我講乜咋。咁啊，行嚟呢度啦，咁啊，準備如果真係選舉嗰日，如果我去選都選緊贏㗎啦，真心講，即係呢個唔係得罪㗎。咁啊，自從封咗路之後，呢度都冇跟進過嘅，呢度行去單車公園嘅。咁當然咁講啦，經過呢個單車公園咧，小朋友呢度學踩單車都 OK 嘅，唔好咁快出真係單車徑嗰度咯，危險啊，真係危險。而家因為有啲電動單車喺嗰度咧，係比較煩咗少少，棘手咗。咪遲啲我身體好啲先再踩啦，睇下點嘅情況。而家我都冇乜信心去練贏呢電動單車，真係冇乜信心而家。因為個時速幾快㗎，好多都。
啲細路嘅喺呢度踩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其實呢啲做呢啲救護員係咪應該都要反映翻俾警署聽咧？見到有呢啲電動單車嘅出現，做自己嘢咯，全部都係做自己嘢嘅啫。咁啊呢度咧嚟講咧，封咗都有幾年噶啦。呢個譬如可能我可以咁樣行過去嘅，但係呢度咧就封咗咧，大概已經有好幾年幾兩年噶啦。所以我唔行嗰邊，唔行呢度天慈村嗰度穿過去咯。咁呢個工程到底要做幾耐咧？咁冇時間表，冇 plan 到呢個時間表。呢個救護員嚟嘅，呢個救護員。嗱，佢哋都落車推嘅，交通燈都落車推，有啲都可能知我拍緊片定咩？但係呢啲工程嘅佢做咗幾多年啦？差唔多成2年嘅咯喎。咁啊，照行過去睇下啦。早幾年都我遇過蛇㗎。啊，呢啲工程啊，做咗2年啦已經。咁你有一個時間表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係真係過馬路係好危險㗎。呢個位嗰度要繞過呢個單車公園咯，要繞過呢個單車公園咯。咁啊，所謂嘅區議員做過幾多嘢？呢個2年㗎啦，差唔多2年，封咗2年幾呢度。呢個位置封咗2年幾。本來咧一條直線可以過咗馬路咧，喺呢度或者你推過去都仲得㗎。即係而家咧就繞咗個圈，兜過單車公園嗰邊咧，再穿翻過嚟，再出翻去元朗咯。但係呢一個工程可以做咗幾耐啊？我唔係挑戰啲區議員定乜嘢啦，佢真係選咗出嚟，你3萬幾蚊人工啊，連埋津貼嘅，我諗都有7、8皮啩，係嘛？我當你凍薪咁計啊，咁我過咗去再講。我當你凍薪咁計啊。咁呢段路你封咗2年嘅，你有一個期限俾人睇下啊嘛。你究竟要做幾多年？呢條斑馬線封咗，最低消費封咗2年。淨係呢度啊，封咗2年幾㗎啦。咁都係咁講啦。咁啊，我哋繼續行下元朗啦。佢又屌還屌啦，有啲嘢。咁呢啲係啲救護員嚟嘅，見到我拍片佢都守翻交通規則，係真係㗎。嗰個女仔知嘅，嗰個女仔知我拍緊嘢嘅。咁點講咧？啲救護員都辛苦㗎，呢堆救護員係辛苦㗎。咁而家行咗8分幾鐘啦。如果嗰度嚟講咧，唔係因為封路咧，我係可以慳翻足5分鐘路程。咁計㗎嘛。好啦，蛇蟲鼠蟻嘅完全冇跟進過啦，基本上都係冇跟進過㗎。咁跳樓個案越嚟越多，有冇跟進下啦？我想問一問，再問一問啦。天水圍街市就咁簡單啦，你哋咁撚關注嗰陣時，好緊張喎。個天水圍街市又點樣啊？跟成點樣啊？天耀村街市啊，真係佢話喺灣天水圍街市啊，臨時街市臨到依家喎，臨到5、6年咯喎，咁點搞啊？我剝鳩晒啲牙都可以屌鳩你啦，因為我係你使緊我哋公帑啊嘛，出緊我哋糧啊嘛，咁係咪應該要做翻啲嘢啊？咁直行呢度咧就係去呢個元朗方向嘅。咁之前我亦都係拍過條片嘅，咁唔緊要啦，咪當行下咯。第日我拍條片單車睇下個速度有幾快。
係啊，而家通街 KOL 㗎，屌你媽有唔啱咪屌咯，可以咁做㗎嘛，我咪 KOL 鳩阿爸嚟啫。咁呢度係咩地方嚟？係咪荒廢咗咧？呢個位置咁啊！如果我踩單車咧都可以，如果踩緊單車咧，可以帶你哋去下呢個簡約公屋嗰度嘅，亦都可以去帶簡約公屋嗰度嘅。話嗰度啊，係邊度咧？以我所知，嗰度就係近錦繡花園嗰邊咧。我冇記錯咧，佢嗰個就係呢個叫咩啊？隔離營啊，係啊，係一個隔離營改裝啫嘛。咁你哋入去住咪自己因咯，好似遲啲有巴士站入去喎，聽講啫，我聽翻嚟啫都係，又冇唱好唱衰嘅，咁你自己因咯，有啲嘢你咪趕時間咪入去住咯。咁呢度又封咗啦，唔知做乜嘢又封，咁逼我行單車徑啊，逼我犯法啦。呢個唔算嘅，因為逼咗條路出去啊嘛。佢有工程咁樣逼咗我咁樣行，危險咗啦！如果有電動單車嗰啲咪危險咗。咁啊呢邊係櫃場啦。咁啊繼續行落去啦。嗱呢度又起樓咯。頭先我拍嗰度咧，兩個救護員係驚我諗都係相信係驚我影到嗰啲犯法嘢啦。其實佢都唔算係咩犯法嘅，我都唔會影佢。咁啊偷雞一兩嘢，梗係冇乜所謂啦，係嘛？咁啊繼續行啦。咁呢度有工程嘅被逼，我就行咗出嚟啦，冇計啦。喺中國嗰個。咁啊，近期一樣嘢啦，香港人咧就變個哇大灣區仔啊，屌你啦，大灣區仔，香港人就香港人，我講嘅，中國香港乜撚啊？中國上海人講下啫。呢邊又起緊樓啦，嗰啲應該係啲係咪公屋嚟㗎？私樓嚟㗎，啲私樓嚟。慢去操下元朗呢邊先啦。唔係啊，我條氣管同埋其實最主要都係個腎嗰度影響咗，有好多嘢咯。啊，櫻花幾靚啊！呢啲係咪叫假櫻花啊？呢啲幾靚啊！藍天白雲噶嘛，可能我出條片會翻風㗎嗰個時間啊。冇，我係鬧嗰個議員，唔好介意啊，因為太撚個樣衰啊嘛。如果你睇翻一線搜查嗰度，都唔知點解嘅。喂大佬啊，佢咁嘅口音啊，你都冇同佢做，冇同佢做訪問啦，係嘛？揀都揀過咩啦，係嘛？你揀議員都揀過識講廣東話啦，係嘛？呢度香港嚟㗎，呢度中國香港嚟㗎，救命啊！係咪咁講啊？唔好話我呢條片咧忍咗好撚耐㗎啦，喺呢個鐵穗社區會堂，人哋後門走啊！我講噶，嗰個有片噶，輸咗後門走啊！謝票都唔謝啊！今日你領成3-4萬蚊個月，好似而家加到4萬幾蚊個月，我講錯嘢添，可能係。3-4萬蚊個月，並唔係單單呢樣嘢啊！佢仲有啲資助嗰啲嘢，
政府就係俾咗呢啲咁嘅議員，仲加好似話區議員仲加多咗添。咁另外呢個立法會議員嘅都舉手機器嗰啲啦，12月7號嘅，我喺度呼籲，我一撚定去投啦，咁講啦嚇。咁你講話有幾多個議員係你識得嘅，講俾我聽。咁我可以數下啦。江玉歡啦，仲有邊個？上海龍啦，舅舅啦嚇，仲有邊個？管浩鳴算唔算係啊？管浩鳴嘅撚樣啊，都係提起管浩鳴啊。呢度撚樣再提出話，好似話cut 咗60歲嘅2蚊搭車嘅，2次搭車嘅 cut 埋佢叫嘅。咁啊，提職官提一提啦。咁佢除咗照顧阿陳龍佳之外啦，佢其實我都唔知個作用係乜，係真㗎。有啲好奇怪嗰個女人，點解有單車徑唔踩會踩咗行人路？奇怪咗少少啫。我聽佢一路屌啦，唔係有啲嘢不吐不快啫，有啲嘢唔係你。即係一樣嘢咯，你冷手執個熱煎堆唔緊要，偷雞都唔好搭雞屎啊！有啲嘢啱啱咁講啊，靜靜雞匿埋鬥你份糧，我算夠數㗎咋，係嘛？而家係可以算夠數啊！屌我又唔係睇你面色，屌你咪屌你咯。咁我係會提翻佢㗎。如果見到佢面嘅，如果你真係選舉，你真係我提下佢後門走嗰下咯。係啊，唔敢見選民㗎。但係政府啊委任嗰呢啲咁嘅人去做區議員咯。但係唔做嘢喎，你選咗出嚟都唔做嘢喎，唔係選啊，就係委任你唔做嘢喎。咁點啊？冇得投訴喎。咁行到呢度咧，有一間應該係貨倉支處啦嘢，應該廢棄咗。唔係，見到嗰呢條撚樣咧，喺一線搜查嗰度，我覺得係我覺得興咯，有啲嘢唔好扮為民請命啦，有啲嘢好唔好啊？呢個荒廢咗㗎啦！呢個係咩工場嚟？我都唔知係咩工場。行人路嚟嘅，仆街！呢個冇用嗰啲行人路嚟㗎。我行翻去行人路，你呢個做乜咧？係嘛？佢睇唔即係有陣時有啲嘢咧，算啦，救護員算啦。頭先有兩個踩咗去嗰邊㗎咯，已經。咁我行下呢條路，咁行下過去啦。聽講嗰度咧已經起公屋起得好犀利嘅，應該都朗屏村對面已經舊嗰條村嗰度。拍片嘅只係盡量都會守法嘅。咁呢度亦都唔知起緊啲咩啦，慢慢整啦，呢度都會係。行去元朗亦都唔係話太遠嘅，呢個正常就都唔係行，唔係十分太遠嘅啫。
本來我係想行下流浮山嘅，得閒先啊！上次都係咯，揾到幾單同埋個天氣唔係咁好咯。上次拍就唔係咁好咯，天氣唔係咁好。如果計好行，應該真係，如果當一齊行山咁行嘅嘢咧，咁我覺得行咧就響呢個流浮山咧會好少少，多嘢睇啲咯。今日我都冇用雲台嗰啲嘢啊，照係咁樣行住先嘅，照街拍咁樣拍住先。係難行噶，呢度係難行噶，行人路嗰邊係難行。咁呢度以前有隻馬仔嘅，唔知去咗邊度？救護員啦，呢度啲救護員啦，咁解咯。應該揼咗轉過嚟㗎啦。隻馬仔冇咗咯，呢度。睇下呢度隻馬仔冇咗咯，應該冇咗咯，呢度隻馬仔。好，照行。冇計喺度封閉咗我啊嘛，擋住我啊嘛。咁啊，而家需時就行咗4個字啦，掛住講，掛住屌喎，我真係掛住屌。都唔係好遠㗎咋，真係唔係好遠。咁拍埋落去啦，唔緊要啦。今日步速有少少慢咗，唔知係咪因為天氣嘅關係咧？呢度係啲咩咧？搭晒棚咁樣，呢度有車出嚟嘅，呢度有啲貨車嗰啲出嚟。咁啊落埋呢條斜路都差唔多到㗎啦，其實都我冇記錯嘅話。唉，手軟啊！搞一教支架，搞一教支架。唔係我哋本來有啲嘢亦都唔想屌，你唔過分㗎，我真係唔屌嘅。老撚土啊嘛，有啲嘢。有陣時唔明一樣嘢啫，我都明啊。即係唔知點解有啲。即係點講啦？啲網民啫，花生嗰啲佢係中意聽啦，但係講下時事嗰啲唔會理咯，真係唔理啊！呢度唔封鳩咗啦，我都想睇下知啊，係封咗啦。我好耐未行過呢度，今日我行翻嗰邊咯，對面嗰度行一樣咯，應該封咗係嘛？係啊，封咗。咁我踩單車都棘手啊！呢度成段路都封晒。變咗做咧，就如果行嘅咧就要爆馬路咯。呢個位已經封晒，成條路都封晒。咁我行過對面咯，唯有對面我都未行過。
呢邊就朗屏村，呢個位係朗屏村。好啊，過對面馬路先。咁啊，上次過去咧，呢條路都仲未封嘅，咁就俾人逼咗我過嚟呢邊啦。落翻斜路就朗屏嚟㗎啦。咁我由天慈村過嚟就大概半個鐘頭度咯，就講遠又唔係遠嘅。咁啊，第二日同你哋拍下元朗公園嗰邊咯。元朗睇有咩行啊？元朗要行有好多地方行嘅。如果翻嗰邊咧就係愉園咯。都係鬼屋嚟嘅，都係鬼屋嚟。我都擔心㗎，呢度係分分鐘會有架單車喺我後面，咁唔奇㗎，真係㗎。都係盡量避開啦，避埋一邊啦，行埋一邊啦，當行單車徑咁樣就行埋一邊。咁呢度都會話房署整屋嘅，整嗰啲公屋嘅。以前都係一條村嚟㗎嘛，我唔知有冇舊片定舊相嗰度影到啦。揾唔揾得翻？揾唔得翻嘅應該係。嗱，以前咁搬落嚟就朗屏啊嘛。而家呢度封晒嘅，完全係封晒。有個姨姨啦嚇，係個姨姨。今日呢條片應該係星期日嚟嘅。唔係，我偶然睇到一線搜尋咁樣，其實我都冇追嘅。見到個仆街個樣太招積啊嘛，太串啊嘛，我咪喺度屌佢兩句咯。我旁我再以市民身份屌你兩句，選民身份屌鳩你兩句啫，係嘛？咁啊，其實呢度係朗屏村㗎啦，已經到咗啦。咁啊，過條馬路就係。咁啊，睇翻呢度啦，工程去到幾多啊？由2025年嘅3月22號安全島至2026年嘅3月21號，2026年嘅3月21整成年咯，佢就話整成年咯。有冇拖工程嘅真係唔知咯呢樣嘢。大概而家過咗成大概半個鐘頭啦。咁我哋照行過去先。朗屏村都要睇燈過馬路啊！睇燈仲要睇車過馬路。我見到呢度有幾架，有啲車係衝燈嘅。東華三院路幹咩鳩嘢？呢個咩字啊？咁啊！呢次唔穿朗屏村啦，兜外圍出去，兜翻外圍出去啦呢邊。好
乖啊，行人路啊，完全係即係揾人踩單車再咩啦，介紹一下咯。啊，我收埋晒單車，冇喐過，我完全冇喐過。唔係你有時一啲人咧都係咁講啦。你偷到雞攞到好牌嘅，唔好出嚟帶雞屎，教你做人啫。或者條片傳到佢身上啫，我都咁講啫。你唔係咁撚串噶，我都唔會出嚟串鳩你啦。我冇嘢噶，我親自見到你後門走，係真係噶。啊，佢唔係天耀社區會堂，應該後面個喺天耀村嗰個另外一間學校嗰度後門走。點票嗰陣嘛，輸咗啊嘛，後門走啊嘛，幾撚肉酸啊，幾撚核突啊！俾我真係想死啦！呢度係朗屏村。咁啊話咁快啦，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呢度就係朗屏嘅西鐵站，呢度就已經入咗去元朗區㗎啦。咁啊條片隨時都完咗，上咗我行錯路，因為入咗去朗屏村。唔係啊，一時唔夠眼啊！係咯，咪朗屏西鐵站咯。呢個位咪朗屏西鐵站。嗱，我哋見到嘅電動滑板車啊，唔知警方先幾時執法啊？你合法嘅，我咪買翻價咯，大佬，你唔好咁啦，係嘛？你睇下，無法無天，好似話俾我聽，你拉我一笨，係嘛？有片比佢直播更加清晰啦，係嘛？而踩單車嘅都好守規矩咯，我都覺得真嘅。我唔係幫單車友，因為我哋都會係咁啦，落車推咯。即係喺呢啲厄位嗰度有人嘅、有危險嘅、撞到人嘅，我哋應該會落車，即係驚撞到人哋。可能今時今日香港社會嚟講，係咪叫做守法嘅人係戇居咧？我真係唔明咯。好啦，過對面啦，過完對面應該我收一條片啦，到咗元朗我就收一條片去，冇咩特別嘢我就收咗條片嘅，因為我到咗目的地㗎嘛，行快步咯。咁啊，其實呢個係朗屏西鐵站嚟嘅。咁我哋健康院嗰度咯，好唔好啊？天水唔係，呢個係元朗健康中心係嘛？即係睇街景嗰度完啦嚇。呢度有間星海酒家嘅咩？真係唔知喎，仲有呢啲招牌喎嚟㗎。元朗都有啲咁嘅招牌。呢邊係元朗南啦。不過我發覺一樣嘢咧，而家搭輕鐵我哋有優惠咯，有啲近期啫，近期發覺咗呢樣嘢啦。即係譬如我搭去元朗咧，我由元朗搭翻嚟咧係有個優惠咁。呢個好事嚟㗎。阿婆唔夠眼，
我原諒佢啦，阿婆唔夠眼，咁啊最半個鐘頭多啲啦。冇㗎冇㗎，呢度影咩我就影，呢個 Popo 啦。唔係成日影車度冇用㗎，大佬，你要落地咁睇下啊嘛，有啲嘢。好啦，我哋就去到呢個家計會，不如執鳩咗個家計會嗰度啦，已經。轉燈啊，轉燈先講，轉燈先講。呢度有蛇食嘅喎，呢個位有蛇食嘅。好，過咗先。其實我哋行下行下，已經行到元朗㗎啦，係元朗市嚟嘅呢度。四陰咗。盲人輔導會，睇下呢度咪家計會，咁咪介紹下南亞人士用下呢啲啦，啱唔啱啊？嗱，行人路啊，睇到啊！咁啊，行個家計會嗰度啦，咁啊差唔多要停一條片㗎啦，我都幫我去埋嗰個睇街證嗰度先啦。其實我唔係睇街證嘅。咁其實嗰度唔係淨係睇街證嘅，嗰啲譬如啲學生保健都係，兒童保健嗰啲啊，學童保健嗰啲都係嗰度睇。咁啊，我都行得嚟就元朗啦，完成任務啦。其實都呢度咪再轉彎咪元朗廣場咯，呢度睇街證啊，呢個位。豐年路，豐年路站啊，輕鐵就豐年路站。信義會。呢度就喺街證嗰度啦。牙科排到通宵咪，以前係呢度咯，牙科嗰啲。好彩你咪排到咯，唔好彩你咪冇得睇咯。你唔係話你排通宵有得排㗎。譬如你咁講啦，6點瞓晏咗啊，6點零鐘啊嚟排咧，排唔到啊，排通宵嗰陣排牙科嗰啲。盧聰茂嗰啲死全家嗰啲，又多架啦，係呢架啦，頭先嗰架，係冇執法嘅嚇。咁啊，都係咁講啦。咁啊，條片喺度嚟呢度啦，訂閱人數真係唔夠啊！多啲留言俾讚啦，都係咁講啦。我想添置器材嘅，都喺度講一句啊。如果我嘅訂閱人數到咗1000㗎。我添置器材有乜問題啊？係嘛？抌低幾千蚊有冇乜所謂啊？係嘛？但係問題就係，而家我都係得100-200個咁樣啊，咁樣細台仔咁樣，冇辦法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我都其實剝牙期間我都盡量去做㗎啦，即係冇牙期間啊。調翻轉頭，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呢度元朗警署，唉。條片喺度嚟呢度啦，廣告翻嚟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呢個過晒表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